上海飯再加豆，會唔會叫做乜嘢？咁啊呢個粟米筋，維港旺燒啊，香港啊，今日唔係荃灣啊，香港島炮台山啊，約咗個朋友食飯，係咪？睇下食咩啦？應該係飲茶嘅啦。咁啊，啲街景俾大家望望，而家大概係12。好啦，嚟到叫做太原樓啊！呢間呢就係我哋今日會食嘅一間啊，價錢唔貴喎，50幾蚊有小菜，一入到再講。招牌呢度炮台山，好啦，入到嚟噶啦，環境都可以，同埋呢都衞生環境都可以。咁我哋即刻睇睇個咩料，快速介紹下。咁我叫咗近啦，咁呢間嘢咧叫做太原樓。咁我食下午市嘅，咁啊約咗講嗰午市同下午茶啦。咁啊最主要咧有3樣嘢，第一個午市客飯套餐啦，另一個咧就午市粉麵套餐啦，同埋一個叫做川味套餐嘅。咁其他咧商務套餐同埋小食啦。咁啊我哋即刻睇嚟午市客飯套餐咧，咁啊價錢都 OK 喎，50幾60蚊都算係咁噶啦，有個飯。咁同埋咧又有品嘅，可以揀豆漿或者係酸辣湯或者粟米頭筋嘅。咁我就叫咗葱爆牛肉，跟住咧我咧就排骨黃酥啊，葱炒，跟住我個 brand 咧就叫做排骨麵嘅。咁亦都咧可以加25蚊咧多一款。咁我叫咗小籠包嘅，亦都係有冷盤啦。咁我冇叫冷盤嘅。咁啊另外咧就係村民我都想叫呢個水煮，不過咧今日太應該食唔晒，我病好多驚。咁啊，太正常就咁啦。晏晝方面仲平啊，晏晝咧就有一個52蚊包一個麵同埋一個4款揀，喂可以揀一個小食嘅，亦都可以加有豆漿啦，其他有嘢啦，同埋輕食下午餐仲平49，同埋類似啦。嘢食嚟到再講。好啦，我嚟得好快喎，大概10分鐘都唔使咧，就嚟晒我叫嘅嘢啦。我叫咗呢個葱爆牛肉同埋呢個飯再加豆，會唔會叫粟米湯先？你飲豆漿㗎？粟米筋麵豆左近嘛？咁影嘅俾大家睇睇咯。咁最主要咧，哇！呢個又特別嘅，非常之，我哋即刻俾你，哇！非常之多啦，上面牛咧又係，下面全部都係葱。我哋見到個咁樣啊，色澤啊，香味啊，十分之好㗎。咁啊飯喺度咧，咁啊食完再同大家講，我希望咧個樣子 OK， 已經抵喎。平時嗰啲午餐咧50零蚊都差唔多嘅。呢個冷盤雞絲青瓜涼皮係嘛？咁個樣咧都 OK 嘅，咁份量到啦。食完之後再同大家 comment 下究竟好唔好食，食一條試下啲。一條試下就食，哇！好入味喎，好難食喎，即係唔夠飽。先買呢個，咁呢個粟米筋，睇望撩一撩先。哇！水狀啲，試下先。哇，好熱，喂，好唔錯。咁暫時嚟講咧都有感覺味道嘅8分嘅，食完再講。咁呢個咧就係有個麵個樣咧都係十分之多，超熱。同埋呢個係豬扒飯，上海麵，非常之靚㗎啦佢。同埋呢個咧都幾大片，幫人食出嚟。好，加25蚊有3隻小籠包㗎啦。樣咧唔係話好大隻，咁大。可能有啲嘢等佢動一動咧，先夾到容易夾啲。乜嘢？哇！爆爆地喎，見到樣。我試下會爆啲。OK 喎，冇爆爆地。OK。嚟到點食咧？嚼個窿先喎，好熱喎！上海葱炒已經嚟到啦，十分之大份㗎啦。而家唔係黑色，佢啡色，
咦，即係烏冬咁解咯，類似。哇，好正好正，好熱個樣，有嚟食再講。喂，即刻評論呢個先，因為冇乜人食啦，一個。因為熱到咧10分先，好熱，好大濃湯味，好大薑味，差唔多係8、9分嘅啦，又係。稍微少少。好，食完晒㗎啦嘛，評分就評咗㗎啦。咁啊，先講個心水啦，就係因為呢個牛肉葱爆牛肉。第二名咧就係呢個葱炒牛食。呢個不過而家冇放喺呢度。問題咧呢個粉皮咧就呢個湯幾好味，粉皮好就麻麻地，啲膠有啲大嘅。咁啊大致上咧呢間嘢嘅環境咧7分咯，跟住味道咧8分啦。嘅價錢方面咧都係8分嘅。講整體上嚟講咧都有8分嘅。咁我甜品都話甜品再同大家咁樣食，拜拜。